大家好，我係華仔。今日呢，我哋講下呢個喬幫主佢到底值唔值得買。而家我手上右手邊呢塊係喬幫主 HK11 Ultra， 右手邊呢係 HK11 Mini 啊，仲有一種呢就係呢種46mm 嘅 HK11 Pro Max。呢兩個有咩區別呢？其實冇咩區別，佢哋兩個嘅功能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呢，佢哋嘅大小呢就唔同，一個就細啲，一個係42mm，一個係46mm，有兩個顏色，有個亮黑色同一個亮顏色。有呢款呢都係兩個顏色，有個銀色，仲有一個黑色啊！呢個係黑色。我哋打開。我哋今日主要就係講呢個 Ultra 款，呢個 Ultra 款呢，佢呢個尺寸呢係49mm 嘅，比較厚身啲，一般都係男仔戴比較霸氣啊！你睇到佢哋嘅厚度啊，都係爭好多嘅，大細都爭好多，42同49。而且佢而家用嘅材料呢都係三合金，即係呢個材質呢，佢唔容易掉甩漆啊，即係佢嘅漆呢就唔咁容易甩。有時候呢，你去買嗰啲平嘅呢，佢好容易去甩漆嘅。你戴幾個月之後呢，佢呢度花哩不碌㗎。呢個呢，佢呢個三合金呢，佢就比較固身啲，佢啲嗰啲漆。讓我哋睇下佢裏頭有咩功能，到底值唔值得買？而家我哋睇到嚇，佢呢個係佢嘅錶面，我哋撳住呢度呢，可以換錶面，你要換咩錶面都得㗎。呢個錶面，佢同水果嘅區別呢，其實如果單從外表嚟睇呢，你係睇唔出嘅。真係你離遠啲嘅話呢，你係睇唔出佢哋有咩區別嘅。一模一樣，基本你成個出邊，包括呢啲位置，基本都係好似嘅，有98%嘅相似度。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嚟睇下佢裏頭嘅功能。而家呢，呢個係心率、睡眠、音樂、照片啊、電子書啊、電話啊、信息。支付寶、微信支付、計時器、計算器呢啲，仲有呢啲血糖啊、血壓啊、血氧啊嗰啲㗎，其實都唔係好準。佢唔係專業嘅醫療器材，所以呢，佢測嘅嗰啲準確度呢就冇咁高。所以大家呢，如果係衝住測個血壓啊、血糖嗰啲去買嘅呢，我就建議大家謹慎一啲，先冇咁快入手。因為呢啲呢100幾200蚊嘅手錶呢，基本都係攞嚟戴嚟裝飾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你買嚟裝飾嘅話呢，單從佢呢個款嚟講呢，呢個款係好值得買嘅，因為佢嘅性價比好高。如果你買一塊水果嘅 Ultra 係要花到6000幾蚊，而我手上呢塊呢，只需要佢嘅幾十分之一嘅價錢就可以買咗一塊。佢嘅電池呢都比原裝嘅耐一啲。呢個呢，平時就係3、4日充一次，原裝嘅呢係1日充一次。所以唔使經常充電，不過呢，同原裝嘅比呢，佢嘅防水效果呢就冇原裝嘅咁好。佢呢啲呢基本都係生活防水。咩叫做生活防水呢？就係你洗下手啊，連淋下雨啊嗰啲就冇問題，但浸水啊、沖涼嗰啲呢就唔得。電子書啊，你平時嘅話呢，你可以睇下小説啊。有呢，
有人打電話嚟俾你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喺手錶呢度接聽嘅。仲有音樂，你可以自己 download 啲歌曲入呢個手錶裏頭啊。呢度放大聲，聽唔聽得到？呢個係佢嘅喇叭，呢個聲音都幾大聲啊！呢個聲音好大聲。而家我帶上去俾大家睇下呢個款。佢呢個錶帶咧同水果嘅係通用嘅，即係咧你買咗呢個手錶之後咧，你可以去換翻佢水果嘅嗰啲錶帶。即係如果你唔中意呢條錶帶嘅話，可以嘅。佢仲有咩功能？抬手亮屏，仲有呢個吸住佢，佢就會熄屏。有咧你抬手，佢就會自己着，就唔使你去撳。有咧你咁樣吸住佢，佢就熄㗎啦。呢個咧都算係比較方便嘅。你平時出街嘅時候咧，你咁樣睇一睇啊，幾多點？而家係46分，0點46分啊。總體嚟講咧，佢嘅顏值啊，佢嘅款啊，呢啲我都係比較鍾意嘅。夠大隻，夠霸氣，質感好高嘅呢個，你睇呢啲質感非常好，我覺得呢個手錶值得。好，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。如果大家鍾意睇華仔嘅視頻嘅話咧，可以訂閱一下華仔，可以關注一下我嘅賬號。如果你哋有咩唔識嘅，有咩難題嘅話咧，你哋都可以問。因為咧，我在華強北已經係有幾年㗎啦，有好多嘢咧，其實你哋問我好過你哋自己去摸熟。呢個過程咧就可以慳咗好多時間。跟住你要去買啲咩啊，用啲咩啊，邊度買嘅嘢好啊，我都係比較知道嘅。而且佢哋嘅價錢咧，華仔都比較清楚。好，今日嘅視頻就做到呢度。如果鍾意華仔嘅視頻嘅話，可以俾華仔點個關注、訂閱一下。OK，多謝晒，下次見。